要，佢有冇纏住你先？咁啊冇啊！我走嗰陣時，佢仲講一句：我明白。你簡直天下間最幸福嘅男人啊！攞晒着數，個女仔仲主動叫你，哎呀唔使你負責任喎！哇，你有前途啊你！你可以繼續偷食啊！我中你啊！俾我老婆知道啦，佢一定會好傷心。你唔係啊？你想同佢講？我真係有諗過講㗎，我未諗到點講。黐線㗎你！呢啲嘢邊度講得㗎？更加唔可以認，就算捉奸在床都唔可以認。No no， 蛇咬都唔認啊！小姐，到你啦。啊，坐啊，麻煩等我一陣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嚟啦。你揾我有事啊？我背脊好痛。我琴晚整親你嘅？唔係啊，頭先我唔小心跌親整到。咁你對腳有冇用唔到力啊，或者麻痹？有冇見頭暈啊、頭痛啊？我可以幫你檢查下嘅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麻煩你揭高少少件衫。得噶啦，得噶啦。其實咧係跌傷啊，定話俾人打傷，一眼係睇得出嘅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發生咩事啊？我啱啱同男朋友分咗手。佢打你？你今晚得唔得閒同我食餐飯？唔緊要，我明嘅。唔該，醫生。你想食咩啊？我同佢咧一齊咗5年噶啦，佢脾氣好大，我一路都忍佢，直到琴日咧，我發現佢出邊有第二個，所以我咪約阿欣出嚟飲嘢咯。到今朝我諗通咗，我同佢講分手。我冇諗過佢居然會打我。即係好似當一個人患咗盲腸炎嘅時候咧，會好痛，痛到攞命咁嘅。唯一能夠醫好嘅方法咧，就係開刀將盲腸切除。咁反正盲腸係啲完全冇用嘅嘢嚟嘅。但個傷口依然會好痛嘅喎。人嘅身體咧有自我修復嘅能力，你總有一日會復原嘅。復原咗咪日日等下一次受傷。你唔好成日諗得咁 negative 啦。你條件咁好，一定會有人真心錫你。你係咪成日都失眠嘅？嗯，你點知㗎？我上次喺你屋企就見到有樽安眠藥，不過我作為醫生咧係有責任提你嘅。過度依賴安眠藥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嗯。
唔好意思啊。喂，老婆。你仲未收工啊？我哋等你食飯喎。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同你講，我有啲急事要處理。我翻嚟再同你解釋啊。你聲都震埋嘅，你喺邊啊？我喺間餐廳啫嘛。同邊個啊？我同大超啊。大超個衰仔又做咩啊？係啊，大超同佢女朋友喺度食飯，跟住佢哋鬧分手，所以搵我嚟陪佢咯。唉，大超真係煩。咁你陪下兄弟啦，我哋唔等你噶啦。哦。唔好意思啊。你有事嘅話，不如走先啦。唔使，繼續啊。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今日陪我啦，又開解我，仲請我食飯添。唔使客氣。下次我請啦。我走先啦，咁你自己翻去小心啲啊。好大雨啊！我送你翻去啊！唔使啦，你趕時間，你翻去先啦。快啲上車啦！嚟啊，快啲啦！欣欣未坐低。我趕住翻屋企。小心揸車。拜拜。
早晨，老公。早晨。朗朗啊，陣間老師問問題咧，你記住一定要答啊，同埋咧你唔可以喊，要有禮貌，仲有啊要保持笑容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再燦爛啲。乖仔。嗱，陣間你記得雙手擺大髀，千祈唔好喐身喐勢啊！你知道你坐唔定㗎啦，今日面試好緊要㗎，呢間學校好出名，所以你要俾心機啊！嗱，你笑多次俾媽咪睇下。乖仔啦。快啲啦，陣間遲到就麻煩啦。係，快啲食，係，快啲食嘢先。腸仔，好冇？橙汁。乖。阿 Annie 咧，梗係唔記得咗我今朝請咗假，我俾個電話佢先啦。你哋都快啲準備啦，差唔多要出門口。知道。媽咪咧，你彩排多一次好冇？你同媽咪係校長啦，咁而家跟住我話校長問你啦。小朋友，你叫咩名啊？今年幾多歲啊？我叫朗朗，我今年5歲。平時中意學啲咩啊？有啲咩我興趣？中意書心算彈琴。啱啦，一定要講珠心算，唔好講睇足球啊！我平時興趣係踢足球、打籃球、睇電視同打機。其實 C 朗咧仲識彈琴啦、珠心算啦，佢喺幼稚園嘅畢業典禮度咧都有表演過跳舞㗎。其實咧就唔使咁緊張嘅，等小朋友自己慢慢講就得㗎啦。你最好嘅朋友係邊個啊？我最好嘅朋友 Lulu、Jaco、陳海偉，我平時一齊去公園玩。Lulu 有8隻陀螺，佢好勁㗎。我成日多書，問我數學好叻，我真係點解你想你仔仔入到我哋學校咧？我係個家庭醫生嚟嘅，咁每朝10點鐘咧就會翻到診所噶啦，咁每晚放工咧就會翻屋企陪個仔噶啦，咁啊放假就一定會帶佢出去接觸下大自然嘅。我真係好失望，我真係唔希望你同我男朋友一樣，話嚟就嚟，話走就走。我淨係想關心你，我冇其他要求。我中意你，中意一個人係冇錯噶。我相信你一定會明白。誒，小姐，今日 full booking 咯喎。我唔係睇病，我揾林遠慈。呢度個個都話嚟揾林醫生㗎啦。點解你要咁對我？放心啦，冇咩事噶。姑娘咧，轉頭會配翻平時嘅藥俾你噶啦嚇。我點樣對你啊？點解你唔理我啊？我喺度等你復我，我要等到幾個鐘。你知唔知你咁樣對我忽冷忽熱，我會好辛苦啊！嗱，如果我講咗啲乜嘢令你誤會嘅，我可以道歉。點解你要自己呃自己？我呃啲乜嘢？你中意我啊？點解你唔肯認啊？你真係誤會咗。我唔係好中意過你㗎。我驚嘅時候你救我，我受傷嘅時候你陪住我，仲同我講過，我條件咁好，一定會有人會錫我。嗰個就係你啊！呢啲係任何一個有少少風度嘅男人都會講啊！喂，我就係中意你咁好。我知啊，你覺得會對老婆唔住，會內疚，我明㗎。夠啦，完全唔係你諗咁樣。請你唔好再亂講啦，好嘛？我有老婆，我有個仔，我有個好美滿家庭，我可以好肯定同你講，我哋係冇可能嘅。
該。我會等你嘅。哇，咁豐富嘅！爸爸，我今日嗌咗 pizza。今日朗朗表現得咁好，但係獎勵下佢啦，係咪？嗯。老婆啊，如果阿婆婆冇咁快嚟幫手嘅，不如我留喺屋企度幫你啦。你突然間咁關心我，做咗虧心事？你講出去邊啫？我想幫你分擔下啫。快啲食嘢啦！如果真係想分擔嘅話，你食完飯之後同朗朗沖涼啦，好冇？好啊，我同爸爸一齊沖涼。好啦，食嘢。乖。另外咧，我好認真咁諗過噶啦。既然阿朗朗唔中意學鋼琴嘅，我哋就唔好逼佢啦。其實咧，而家學琴就好似講嘢咁，係基本嘢嚟噶啦。其他小朋友啊，仲識幾種樂器添嘛。咁咪係咯，可以學下其他樂器噶嘛，或者係仔中意咧。最緊要係佢學得開心。哦，好啦，諗下啦，食麵麵啦，好冇？等下食 pizza。你睇下，又係大超嘅衰仔。哦，你快啲聽啦。係唔聽啦，佢咪叫我出去陪佢飲嘢。唔使理佢，我哋食飯啦。好啦。Sorry， 你特登嘅。你又想幫手啊？呢個橙，好多個橙你。唔該，爸爸。唔使，喂。由呢度，由呢度，好啦，呢度，由呢度，嚟啦，呢度，我哋影張相啦。好，媽咪影相啊。好啦 ，thank you。朗朗啊，媽咪，植物仔。乖練琴，朗朗，你睇爹哋買啲咩俾你？爸爸。點解咁？原來朗朗咧唔係唔中意彈琴，只不過唔中意喺陌生嘅地方啫。你睇下佢而家喺屋企學得幾開心。你快啲執埋啲嘢先啦，細聲啲啊！哦，係啊 ，Miss 方啊，朗朗呢堂咧上得好開心啊，真係麻煩晒你啦。呢個係我老公啊，林生你好啊，林太你都唔好咁客氣啦。其實今次咧係我第一次上門教琴，如果教得唔好咧，你唔好見怪。不過朗朗咧彈得好好，我多謝你就真，但係你唔好嫌棄我哋住得遠喎。唔會。其實我之前咧見過林生噶啦，我哋未見過。你唔記得啦？
我哋仲一齊。我一齊帶朗朗學琴。哦，係啊，我日喺琴行你幫過我。係咯，你仲喺廁所度救我出嚟。有啲咁嘅事，老公冇聽你提起過嘅。咁小事唔記得咗啦。呢個咧係我嘅壞習慣嚟，發生喺我身上嘅事咧，我通通都會記住噶。哦，你唔好怪我老公啦，佢記性麻麻地嘅啫。都晏啦，我哋唔好阻住阿 Miss 方啦，拜拜。拜拜，Miss 方。你啊，記得練琴啊？我送你啊。嗯。老婆，你喺度搞乜嘢啊？呢個係 Miss 方教我嘅偏方，佢話咧可以收細啲毛孔，又可以明白噶。花士嶺溝乳酪有冇醫學根據噶？你唔睇下人哋 Miss 方嘅皮膚又白又滑，仲使乜醫學根據啊？我點會留意佢塊面滑唔滑啫？其實咧，你貿然請個陌生人翻你屋企，怕唔怕噶？咁萬一佢要教壞朗朗點算呢？放心啦，老公，我同 Miss 方咧喺琴行都傾咗好耐噶啦。我覺得佢份人咧樂觀又開朗，唔覺得朗朗跟住佢咧都笑多咗咩？唔該。喂 ，Miss 方，係啊，我用緊你教我嘅秘方嚟敷面啊！哇，真係雕㗎！喂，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嚟教琴㗎。你唔好再煩住我啦。你唔會啦，我係嚟搵思朗噶。我求下你啦，你放過我啦，好唔好？我晚我飲醉咗斷咗片啊，我根本乜嘢都冇做過。如果我要用呢張相咧，我一早 send 我出去噶啦。你唔好再俾藉口自己啦。你唔認嘅話，我唔會逼你。無論你點對我都好，我對你都唔會變。你快啲返工啦！陣間你老婆咧開門見到我哋，我驚佢會問我嘢，我一驚咧可能會講錯嘢。拜拜。Miss 方，我想同龍龍一齊玩。呢首歌咧好簡單㗎咋，思朗都可以教你。係，你試下。好啊。諗下。媽媽，你今次最用呢幾個，我負責呢邊。好啊，嚟啊。小心啊！
我身為醫生嘅老婆就乜都唔識，仲要你嚟幫我整。我都係學過少少急救啫，好彩冇斷骨，好快冇事噶啦。好彩冇整到啷啷咋，都怪我自己太唔小心啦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你唔好怪自己啦，係意外嚟噶咋。不過我覺得做女人呢，要學好多嘢，先唔會俾人蝦。keep fit 之餘呢，又要保持心境開朗，咁樣皺紋又會少啲，又唔會俾人嫌棄。自從做咗媽咪之後，所有時間都俾咗呢頭家，仲邊有時間照顧自己喎？哇！唔好意思啊，冇事冇事。其實要為自己好呢，唔使好多時間噶。運動、化妝、健康餐，而家上網通通有得學。如果你想學呢，我可以教你噶。好啊好啊，咁麻煩晒你啦喎。你今晚沖涼呢，記得小心啲啦。好，知道。咁我去煮飯咯。你整親手啊，我幫你煮啦。哎呀，你真係好好人啊！麻煩晒你啦 ，Miss 方。啷啷你睇下，粉紅豬。爸爸，老公，你邊度受傷？睇下。呢度啫嘛。哇，咁嚴重啊！媽媽俾鋼琴夾到手啊！你學鋼琴點解會夾到媽媽手㗎？哎呀，係我自己唔小心整親啫嘛，冇事㗎。啲餸凍啦，我哋食飯啦。嚟，過嚟食嘢。坐。啲餸咧，全部都係 Miss 方整㗎。唔好食啊！你手有傷，唔食得蝦會發炎㗎。唔好食呢啲啊！阿朗朗中意食 pizza， 嗌外賣。好啊，我食 pizza。你終於都嚟啦！你講，到底要幾多錢你先肯放過我？你做咩咁嬲啊？我做錯咗啲咩啊？係咪因為我整親你老婆，所以你咁嬲啊？總之你收咗錢之後，就唔好再煩我，唔好再見我仔，更加唔好再搞我老婆，你聽到未啊？我有啲咩比唔上佢啊？吓？連你個仔都中意我多啲啊！我先應該係你老婆。喂，黐線啊你！你唔好自己諗下當真先得噶。我對你真係一啲感覺都冇噶。唔好掂我！我會等你哋離婚嘅，你係我遇過最好嘅男人嚟噶。你俾個機會照顧你照顧知啦，好唔好啊？救你啊！我唔知做咗啲乜嘢啊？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冇咗你嘅話，我真係會死噶！總之我哋之間冇拖冇欠。我真係會死噶！
熱帶低氣壓至今造成最少1人死亡、1人失蹤，大約55萬居民冇電力供應。一則最新消息，大角咀一棟唐樓發生懷疑氣體爆炸意外，消防15分鐘後將火撲熄，一名女子送往廣華醫院後證實不治。現場係大角咀斯歌舞街，事發後單位冒出大量濃煙，有被炸毀嘅鋁窗以及冷氣機。我唔知做咗啲乜嘢啊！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冇咗你嘅我真係會死㗎！你做咩理唔到？睇下你敢唔敢唔理我？我梗係唔會死啦！我死咗咪見你唔到啦！老公，你做咩坐喺地下啊？老婆，點解佢喺度㗎？哦 ，Miss 方屋企煤氣爆炸，好彩佢冇事咋，但係咧佢就冇地方住，所以咪暫時住喺我哋屋企咯。如果唔方便嘅話，我可以搬出去㗎。唔會唔方便啊，橫掂屋企都有房，你就安心住喺度啦。唔使啊，多謝你啊。唔使客氣啦，你住喺度啊，教琴都方便啲啊嘛。老公啊，仲企喺度？快啲翻上嚟啦！你究竟玩到幾時啊？玩咩啫？咁都要煮熟晒啲嘢先可以食噶。點解你着成咁嘅？老公你真係好眼利啊！我呢個妝咧係 Miss 方教我化噶，佢同我換過晒啲 style 啊，睇下係咪精神咗又靚咗咧？咁就算換 style 都唔使着埋人哋啲衫㗎嘛。哇！啲豬扒好香啊 Miss 方，我幫你攞出去。好啊，唔該。
唔理你諗緊啲咩嘢，總之你食完飯即刻走，我屋企唔歡迎你。你想我走啊？咁我要同佢商量下先得。老婆，我幫你，入嚟先。你點解唔叫我接你機啊？使啦，你哋又冇咗個工人，我搭車幾咁方便啫。唔好意思嘅。緊要。太婆，點啊？乖唔乖？有冇曳曳？冇。婆婆，你嚟咗啦，飲下先。婆婆，我煮咗你哋中意食嘅嘢。係。嗰位係佢係朗朗鋼琴老師啊，佢呢排屋企有事，所以暫時住喺度嘅咋。Miss 方啊，我婆婆啊。婆婆你好啊，打攪晒啦。婆婆啊，今晚你同朗朗一齊瞓啦喎。係啊，我同你瞓。好啊。婆婆，我幫你攞啲行李上去先。阿朗朗，你帶太婆上嚟啊。嚟，你記住洗埋手先好落嚟咯噃。Miss 方啊，你坐陣先啦，我去煮埋啲餸先。我幫你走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朗朗啊，媽咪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？小朋友乜都要食噶嘛，你而家咁樣做好冇禮貌噶喎，快啲夾翻佢啦！乖啦，快啲聽媽咪同太婆話，夾翻佢咧。係咪太婆喺度你就唔乖乖啦？再唔夾翻嘅話，唔好食飯啦！嚟喺度。朗朗啊 ，Miss 方同你玩個遊戲啊，我哋猜包剪揼，邊個輸咗咧？將啲洋葱夾翻落個碗度，好冇？包剪揼。朗朗，你唔記得咗啦？食緊飯唔可以玩噶嘛。爸爸唔俾玩啊，我哋食完先玩啦。你咁乖，仲有呢一碗湯。唔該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換件衫先。呢個鋼琴老師，你同佢又唔係咁熟，點解會叫咗佢翻嚟住㗎？咁人哋屋企有事，唔通唔幫咩？幫人係啱嘅，不過要自己小心啲啊！如果萬一有咩事嘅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其實婆婆講得啱㗎，為咗避免大家咩誤會，都係快啲叫佢走啦。我一見到佢就周身唔聚財咁。婆婆，你都唔好咁擔心。係啊，婆婆你心臟唔好，你有冇帶藥啊？有藥。想點啊？喂，真係事走啦！日日你叫我唔好食安眠藥嘅，我而家瞓唔着，我要你氹我瞓啊！真走啦，走啊！你自己先啊！你唔使驚喎，我冇食到安眠藥啫，我俾咗你老婆食啊，佢唔會醒噶。你落咗藥。走啊！喂！
你冇俾我再見到你。